係泥嘅本身嘅顏色喎。原來做花咧，我唔想有咧，有兩個好處。一咧唔使刨先啦，我想薄啊嘛，呢個第一件事。所以咧我唔有。第二咧，佢用瓷再薄啲。第三通透。咁點解咧？我做牡丹咧，我會用瓷嚟多啲，加埋即係加啲 stain 落去，又或者加即係唔同嘅顏色落去咧，我可以用到呢個唐代搞胎嘅方法。我聽聞如果有即係錯誤請改正我啊，因為唐代咧冇呢個電療啊，即係咧搞胎咧兩種顏色嘅泥咧，有啲爭廿度就已經早啲熟，有啲咧就冇咁快熟。咁所以咧成日都扯開啊裂啊，咁即係嗰個成功率應該唔超過50%。咁但係而家咧我有好精準嘅電腦啦，測溫棒啊、溫度計點樣幾多度都 control 得到嘅 ，precise 到乜咁，所以咧係基本上係做咩都冇藉口會難嘅，純粹係自己。如果我做啲花蓮係手藝做得唔夠精準，所以就係不斷精進自己嘅技能。冇藉口，而家啲科技咧係會比唐代差，咁所以咧銅同瓷我都用得到。好唔該。咁跟住到曹生可以分享下，有你方自己嘅風格啊，或者你擅於邊方面啊，或者物料上。係咁，大家有冇見過我作品咧？係啦，咁我都冇乜點準備咁咧就帶咗啲 postcard 或者每人派，不過可能唔夠嘅，可能好俾大家睇睇。如果大家未見過作品，可以派你識唔識收翻嘅？唔使。之前冇得做。咁咧講下大家，因為我原本係快生嚟啦，咁就再講深少少我背景啦。咁我係讀數理術嘅，咁畫畫開始嘅，咁就半路先嚟學陶瓷嘅，都係大約10年前先認真學嘅啫。咁我係嚟到香港先認真學嘅。咁之前畢咗業都有學下咁樣自己練，咁就產生興趣啦。不過由於工作就越嚟越少接觸啦，咁擺埋一邊，直到嚟到香港。使唔使較大聲啲個咪啊？OK。唔使係 for live。好啦，OK，大家都聽到㗎啦，其實。係啦，聽唔到出聲唔得。跟住就就喺吉隆坡嗰度做工，畢業咗做工大概10年咁樣，咁咩都做啦。咁嗰陣做 freelance 就做啲 window display 啊，即係櫥窗設計啊，或者係畫壁畫，所有粗糙嘢都做。咁就03年尾至04。咁迪士尼開啦，咁我就有機會嚟埋豬仔咗，即係香港。係啦，咁做地盤工人啦，因為嗰陣香港就揾唔到啲有識藝術又肯曬太陽嘅 artist 咁咧就嚟咗啦，咁就開始我香港生活，咁就開始就雖然喺外省做咗10年，都有經驗，咁嚟到迪士尼個要求又係，因為迪士尼國際公司咁嘅要求好高，咁就學咗好多嘢。雖然唔係同埋，不過就開闊咗我眼界，咁就做咗第10年，我嚟到香港22年，差唔多。咁咧就第10年嘅時候就會諗點解即係嚟咗咁耐，係咪要做翻自己嘢咧？不嬲都做人哋要嘅嘢。由一開始入迪士尼冇乜經驗，做到好有經驗，跟住就即係好似即係冇嘢可以再追求。唔好意思啊，曹生想打斷你。你喺迪士尼裏面其實係會做一啲同藝術相關嘅係繪畫嗰方面嘅。雕刻方面嘅係。主要嗰啲係即係應迪士尼嘅要求，可能係做一啲嗰啲米奇老鼠嗰類型嘅一啲嘅作品。係嗰個景，唔係米奇老鼠，米奇老鼠係應該係美國直接嚟嘅，或者係佢哋有專人做。我哋做嗰啲，大家應該都去過咩泰山船，
成棵樹都係人手挑嘅。哦。泰山泉附近嗰啲石、嗰啲木、嗰啲一磚一瓦，全部都係人手挑嘅。城堡嗰個磚全部都係挑出嚟嘅，就唔係砌上去嘅。係啦，因為迪士尼係佢哋即係有資源，咁佢要有個古仔，要有個咩類型嘅石，咁佢背後有好多好雄厚嘅資料庫咁樣，一定要用呢隻火山岩咁樣成沓啊！總之每一個工程成沓上俾我哋話，火山岩入邊有分幾多種啊？你要點做咁樣？開工前1年就你要練習啊，好多呢啲係啦，一唔得就重做咁樣。但係喂，咁如果要跟住個咁，即係要跟足晒佢嚟做，其實要好 detail 係要求好高喎。係啊，所以就係啦，喺嗰度真係學到嘢啦，咁樣就即係亦都練咗更加純熟嘅一個雕塑上嘅手藝啦。同埋係跟唔同嘅師傅學啦，咁有法國人，有日本人、美國人，因為迪士尼由美國開始，跟住到法國，跟住到日本，先到香港，直到我做咗10年係啦，依家咁我都被派去上海教嗰度人。好實戰啊！我覺得呢件事好實戰嗰十年係穩打穩紮，係練咗好多嘢。係啊，所以就大開眼界。咁就你跟唔同嘅師傅就有唔同嘅風格。法國人就大情大性，咁好創意，好大膽。日本人好精細嘅，好。你個人嚟講，你最後演變出嚟，或者你個人係傾向中意邊一種國籍或者個風格係多啲咧？你自己各有各係啦，所以你要收放住。即係總之融合咗落自己嗰度，再出翻嚟。係啦，雖然話點解你作品唔同迪士尼有關係？其實冇關係，其實係你學佢嘅態度同埋佢嘅認真個程度要求細，即係曾經個日本師傅就我拍住佢啦，做灰狼山谷挑石頭，咁佢就挑，我就覺得遠啦，收嘢個尾啊3成㗎咋。即係冇可能啊！即係我已經好靚啦，跟住就挑到先，我一邊我喺側邊睇，好幸運嘅咁樣就，即係咁樣越睇越多，越睇越多，好似洋葱咁樣，你究竟你睇咗邊一層？但係所以其實係日本人，即係以你所見過一些就日本人嘅要求係最認真同埋最細緻，係啦，法國人都認真，佢係大情大性嘅啫，不過佢做嘢係準時收工啊！唔會佢好瘋狂啊！總之係即係熱愛嘅嘢先佢哋都係。你唔知佢做乜，總之做呢個哇咁樣咁都得，咁樣係啦，佢下一聽就係咁咯。咁就打滾咗10幾年，咁就喺迪士尼，咁就喺度諗咁即係除咗係啦揾食係啦，咁就要諗翻做翻自己嘢，咁就認真去報係啦，同埋係啦，咁就學啲最基本嘅拉杯開始，咁因為雕塑嗰陣真係你未翻嚟啊，03係啦，嗰陣香港都揾唔到做雕塑個班學嘅。咁係咪鄭站嗰邊係咪冇試過去？自得搖JCCC 咁我就係啦，學咗3個月，跟住就由基礎開始拉杯咁樣，跟住就。我話唔得啦，即係1個星期兩個鐘唔夠嘅，自己買窯，自己嚟啦。咁就開始嘅時候就失敗無數啦，咁樣就從失敗學習，咁不斷問阿啲上咁佢哋都話睇下會裂㗎，或者係有冇會爆嘅呢啲，咁我乜都試過㗎啦。磁石嚟嘅嗰個。係啦，咁咧就乜都試過啦，咁就膽粗粗就。磨練咗3年咁樣，咁就不斷喺 IG Facebook post， 咁就人哋見到咁啊開始展覽，咁啊開始有人識，跟住人哋就揾我去教，我哋教下，跟住就開始就係啦，因為本身自己嘅工作室，咁就開始教，咁我都希望想學嘅人可以學到咯。想當年我想學都唔知點樣學，咁啊有基礎。咁我係啦，講少少我嘅風格，主要係化妝土同埋泥嘅原本顏色，咁就好少話好厚好靚嘅油，比較少係啦。咁就主要都係啦，風
本身泥本身嘅嗰個顏色咯。咁我中意用各種唔同嘅泥，都想試嘅。所以一開始嗰3年咧，就乜嘢泥都試勻晒。咁有啲都太多唔記得，跟住就會低溫泥乾燒，跟住成個一皮嘢黐晒喺嗰度。呢啲都試過啦，所以就越嚟跟住就越識越多陶瓷朋友咁好中意呢個氛圍，因為陶瓷朋友就會好誠懇地，有邊個冇失迷過？係啦，個人都係經歷過，所以係好誠懇咁樣交流。其實呢行我覺得係幾好嘅，大家啲朋友都係比較單純啲，熱愛做陶瓷啊，傾向都係咁樣，亦都唔會有咁多你虞我詐嘅情況。係啊，好，咁好，咁啊多謝曹生嘅呢方面嘅分享，跟住就到 Louis 啊，係啊，到你啦。咁就OK， 多謝各位嚟啦。咁我自己正話新聞介紹過，咁我由最初做雕塑開始咧，接觸嘅就係石灣陶瓷，咁一個即係同Leo 差唔多啦。Leo 跟何大軍老師都係一個石灣風格，算係同源啊嘛？同源啊，因為我老師係何大軍老師嘅爸爸，咁即係其實再早少少時間，如果時間上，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就唔覺得自己因為早學陶瓷就會多咗啲咩嘢，因為其實不斷喺度學習。咁我自己如果講，你會睇到風格上咧，其實我自己仲喺度追求緊，或者係尋找緊自己嘅一個風格。因為我自己中意會嘗試好多唔同嘅嘢。咁我好多時同自己嘅同學講咧，就係我去尋找靈感咧，就唔係喺陶瓷嘅世界去尋找。我會去到好多唔同嘅，thank you。咁我會去接觸好多唔同嘅界別啦，亦都包括繪畫啦、攝影啦、其他方面嘅雕塑啦，一啲木嘅雕塑家啦、石嘅雕塑家啦。咁我會喺好多唔同嘅領域度去尋找靈感，希望帶翻去我陶瓷嗰度。咁開始我係跟何永聰老師學石灣陶瓷啦。咁嗰陣時會係因為嗰個年代會專注喺石灣風格，就真係石灣風格，就唔會去睇一啲其他風格嘅嘢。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樣樣都會去學習、去了解，同埋自己心中中意咩嘢咧，我就希望代入到我嘅陶瓷。咁所以咧，其實有一段時間咧，我做嘅嘢係唔石灣嘅，一啲都唔石灣。係咩風格咧？我自己都唔知，我仲喺度尋找緊。反而咧，我會係傾向於而家咁講係寫實嘅一個超寫實嘅一個風格，希望係咁。但係咧，我好同意Leo正話提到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寫實唔係一定要似咯，但係我嘅寫實咧就希望係有個靈魂喺作品裏邊，即係唔係要好 details 嘅，可能係1-2下 details， 其他可以好粗、好簡約都得，但係要感受到嗰個作品係有生命。咁呢個係一直都追求，亦都希望自己嘅朋友係向呢方面追求。咁所以咧生命啦嗰種活生生嘅態度喺裏面，所以甚至有時咧，我會鼓勵自己嘅同學咧去睇一啲舞蹈啦、現代舞啦，去入落去自己嘅作品。咁我覺得係好咯，有靈魂嘅作品先係一件自己追求嘅嘢咯。其實唔一定要好啲嘅，當然啦，裏邊有少少嘢你感受到，又可以通過自己雙手帶多落自己嘅作品度嘅，咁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所以好同意曹生 Leo 講開就係裏邊有個美學係我
我比較追求嘅嘢，但係同一時間係要有靈魂。咁所以去翻我自己嘅作品咧，個經歷係咁嘅。最早開始做陶瓷嘅10年咧，係真係純石灣陶瓷，石灣我哋叫石灣公仔，一路石灣風格。咁嗰陣時好慶幸咧，第一我老師係一個石灣陶瓷嘅專家啦。咁跟住咧咁啱咧，我嘅作品咧都可以喺當時僅有嘅石灣龍窯度燒，就係我哋喺屯門嘅龍窯。咁嗰10年仲係真係用柴燒嘅，由73年至82年呢段時間咧，每一窯都係正式嘅柴燒。嗱，咁就唔係而家講陶藝界嘅所謂唔落冚嘅嗰種柴燒啊，但係用柴做燃料嘅。咁其實係會有唔同，尤其是如果我哋用油咧，對於油個生成咧，唔單止係為燃火啦，對於油嘅生成咧，係同電窯燒出嚟嘅有油嘅作品咧，係真係唔同嘅。咁但係嗰種分別喺邊度咧？你要慢慢睇多啲，就會感受得到嗰種味道。就唔係純有火焰或者係我哋用天然氣啦，都係火窯啦，都係明火咧，燒出嚟嘅係有唔同。咁但係講翻自己嗰幾年做嘅石灣人物雕塑啦，叫石灣公仔啦。咁因為係用柴窯嘅燒造，咁就我哋可以用到一啲傳統嘅石灣油，亦都係還原火燒成嘅一啲油去加落作品度。不過咧，當我一路傾向於做人物雕塑嘅時間咧，我就會開始唔用油啦，因為油係會 distract 咗我哋欣賞雕塑嘅一啲即係情懷啦，可以咁講。所以咧，到後期咧，我就開始傾向於淨係落化妝土，即係或者你叫 underglaze，淨係用化妝土去點綴嗰個雕塑嘅一啲 background。主要嘅人物都係好淡嘅自然嘅黃泥、微黃嘅陶泥嘅顏色。我會專注翻我正話講咗，就係喺個人嘅神態啦、神韻啦，或者神態係好緊要嘅，係可以帶出嗰個人物嘅一啲內心世界。希望嗰樣嘢可以同觀眾係有個 connection， 有個共鳴，就唔係我當時都唔中意一啲咧，純粹係做一個好得意嘅公仔咁。得意唔係喺我個字面裏邊，我係要有神先至係喺我嘅作品裏邊。即係我一路都追求嗰樣嘢啦。雖然唔係件件作品可以做到，但係希望係向嗰步行。咁嗰段時間就係咁樣樣係做我嘅石灣陶瓷。咁但係中段咧，我就曾經離開咗陶瓷嘅，我個心就喺度，但個人就唔喺度啦，就離開咗一段時間啦。後尾我覺得，即係藝術都係我最中意嘅嘢。嗰陣時我或者都 touch 到嘅，我嘅正職咧就喺銀行度做嘅。咁但係真係，即係唔係我中意嘅嘢咯。咁所以後尾我都係做翻藝術啦。咁所以咧我就離開咗商界、金融界，就去咗做咩咧？又唔係陶瓷喎，我就去咗做玻璃。咁因為咧，我覺得陶瓷原先我都係要通過對手去做一個雕塑。咁陶瓷係其中一個物料，但係我就覺得，咦？除咗陶瓷之外，會唔會有其他物料都可以帶出我雕塑嘅一啲神髓或者裏邊嘅要講嘅嘢咧？咁樣。咁當年咧因為有琉璃工房，大家聽過啦。當年琉璃工房嘅出現咧，早年咧係好純藝術嘅，佢會做一啲敦煌嘅佛像雕塑啦，用純白嘅水晶玻璃噴咗砂，即係唔係透明㗎啦，係磨
沙咧，咁帶出嚟嘅禪味都好唔錯。咁嗰陣時，我個公司樓下就喺中建大廈咧，就有琉璃工房嘅 showroom， 裏邊就係展佢一系列嘅敦煌嘅作品。咁我就哇，可以咁正，原來玻璃係另外一種味道嘅咁樣。咁所以咧就更加，唉，唔好做啦，飛去學玻璃啦咁，就去咗紐約。就個步伐都有少少似楊惠珊咁，首先就去咗 New York 嘅 Urban Glass， 了解玻璃係咩先。咁但係一了解咧，發現哇，原來玻璃嗰個範疇係闊到癲嘅嚇，可以由Neon Glass 即係做霓虹燈都係一門藝術。咁又有 casting 啦，即係去翻即係。將我哋一件泥塑作品鑄模變咗玻璃啦，亦都當然大家一般好容易知道啊，我吹玻璃點樣揾個玻璃溶咗佢，然之後吹隻碟咁樣，所以嗰個範疇可以好闊嘅。咁但係當然因為我自己中意雕塑，係永遠都唔會離得開雕塑，所以我都會主打去學 casting， 點樣將我件作品鑄造成一個玻璃物料嘅雕塑。咁嗰陣時就玻璃係其中一個要行嘅路，咁但係咧後尾兜轉咧，因為有需要翻嚟香港，咁但係咧就發覺香港咧或者係亞洲人咧，對於玻璃藝術個了解仲未夠成熟嘅嗰陣時，因為香港都有一啲外國嘅藝廊咧。去 carry 一啲art glass 嘅作品啦，咁但係最後都冇人欣賞，要消失嗰啲藝廊就消失，翻去兩個地方，一係就紐約，一係就去翻意大利威尼斯嗰邊。咁但係我個心仲係覺得玻璃都係其中一個要 touch 嘅嘢。咁但係喺香港咧，我就會發覺陶瓷係仲係一路喺度發展緊。咁所以我就又翻去陶瓷啦。咁跟住就見翻好多一啲即係師弟師妹啦，可以咁講，因為佢哋都跟過何大軍老師啊，或者陳松江老師啊，一啲即係最早嘅喺香港推廣陶藝嘅朋友嘅一啲前輩啦。咁所以我就又翻嚟做陶瓷。咁開始咧就發覺，我係離唔開雕塑，最中意都係雕塑，最中意都係人物嘅雕塑。咁所以咧，我又將嗰個focus 咧放翻喺人物雕塑嗰度。咁同一時間，其他嘅例如一啲花鳥蟲魚嘅東西啦，其實我都一路都會有接觸啦。因為我以前亦都係寫國畫啦，咁亦都會寫即係山水畫啦，咁所以咧翻去雕塑嗰方面咧，我就發覺其實泥只係一種媒介嘅啫，用泥係可以做好多嘢。同一時間，因為我都會開班教同學啦，咁所以咧。因為同學嘅要求咧，我更加接觸到好多嘢。因為真係教學相長啦。因為無端端同學會話：佢真老師，我想做一個太空人，但係呢個太空人係原來佛祖嚟嘅。哇！咁我真係企咗喺度，點搞咧？即係好多呢啲嘢，但係好玩喎。所以咧，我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題材嘅作品，都係通過用陶泥、瓷泥唔同嘅泥去做嘗試咯，所以我每一度喺度學緊，我每一度都喺度試緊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就好開心到試到好多唔可能嘅嘢咯。最後可能都係唔可能嘅，但係我又多咗一種知識就係、咦原來呢種就唔可能嘅喎。但係如果我點，哇我就搞掂啦。咁所以就日日都喺度學。
我極都學唔完。咁呢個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就係不斷嘗試，試多啲泥，試多啲唔同嘅溫度，試多試多啲唔同嘅物料，咁就好開心。咁啊當然啦，最緊要你都要有個窯仔喺屋企先得嘅，係咪？我哋又有窯仔，即咁啱嘅啫。嗱，呢啲插入廣告唔多先。咁係啦，即係我自己離唔開係雕塑、人像雕塑，都係好似即係曹生咁，人像雕塑都係花就係真係阿 Leo，真係發揚光大。我想做，但係我應該會有條問題問佢，我做唔掂。係咯，或者我暫時嚟到呢度，睇下有咩再少少問題想問下你先，因為我陣聽講啊 glass 同埋陶泥嚟講啦，其實你都係用雕塑嘅方法去做，即係只不過你喺香港係呢個嘅氣候係或者外在環境令到你傾向於做陶瓷，用陶泥去做。其實真係㗎，我曾經想兩樣嘢 merge 埋一齊。但係我想問嘅就係，即係喺我嘅角度睇，其實當然玻璃都可以好靚。玻璃係有 casting 有其他好多嘅範疇去表達你嘅嘢嘅，但係玻璃係一種比較華麗啦，或者冷嘅一種，即係感覺上睇落個觀感上係比較 cool 嘅一種嘅素材嚟嘅。我會用開心呢個字去用開心，因為佢係玻璃有大部分係透明啦，咁但係你當然你可以做到佢係不透明啦，即係半透明啦，亦都可以打沙啦，物料裏邊都可以做到佢。但係因為玻璃本質上係多顏色，同埋啲顏色咧都係傾向於鮮明。陶咧係內斂一啲，但係陶係比較個感覺上係比較光啲，即係好似話齋你哋，因為三位都傾向唔想有啊嘛，即係你嗰個象徵度，你嗰個感覺上你嚟係嗰個係自然啲 natural 啲，同埋個即係無論係捏上去嗰個手感，同埋佢表現出嚟個效果都係。感覺上冇咁華麗，特別你哋唔想有啊嘛，冇咁靚，咁你出嚟嗰個效果咪即好似更加合乎一個人嗰個手感啊，或者自然感覺會唔會係咁樣？我係想問呢一樣嘢。其實係嘅，即係我要區分玻璃同陶做出嚟嘅一個作品咧，嗰個感覺咧更貼近即係內心世界，或者要表現內心世界嘅嘢咧。我都會用翻陶，或者係陶瓷啦，即係瓷都係啦，都係一種物料啦。而玻璃咧，始終都係傾向一種形式上嘅嘢，因為佢顏色係豐富，佢係好可以話多姿多彩嘅。佢有透明可以燦爛，可以燦爛，亦都可以利用光去將佢帶出另外一個。sport 嘅成為已經好唔同成個嗰個反應。咁但係咧，我自己都會傾向於陶瓷去表達一個人物嘅雕塑，或者有係咪更加有生命啲咧？算係。呢個係我嘅感覺。雖然我都玻璃好靚，但係嗰種靚係另外一種世界咯。你話如果我會擁抱一件作品咧，我會擁抱一件陶瓷嘅作品。我唔會擁抱玻璃嘅作品，因為即係咯，玻璃係比較始終有少少酷同埋即冷嘅感覺咯。我覺得。好多謝你回答呢個問題。好啦，咁跟住咧係啦，跟住就係想你哋幫手就分享一個最難忘嘅作品嘅創作經歷同埋呢個嘅背後嘅故事啦。有冇邊位上先？因為可唔可以承接繼續緊嘅？好啊，我隨便冇所謂。我就去分享呢個問題先。本地咧有一個即係民族學嘅問題咧，就係話善觀海者必於山，善觀山者必於海。即係咩咧？睇座山咧，喺海度先睇得清楚嘅；睇個海咧，就喺山望落嚟先得嘅。咁就真係你睇完做完玻璃，先至感受到嗰個陶瓷嗰種吸引之處，係咪有類似咁樣嘅效果？exactly 嘅效果咧，又唔係用光嗱，你正話嗰個可能我嘅理解就係
嗰個角度，同埋喺一個境界裏邊去睇另外一個。咁係同一道理，即係海去觀山，山去海。但係都離唔開你了解咗彼此，然之後會睇到一啲分野喺邊度。咁當然都離唔開加埋自己嘅喜愛嘅。有時自己嘅一種過去嘅經驗啊，或者自己嘅一種喜愛，係會令到你會特別對一樣嘢係鍾情一啲咯。咁呢個係發現身外，好似係冇錯。咁當然啦，即係仲有玻璃嘅係簡單講，陶瓷裏邊多好多嘢。玻璃咧嗰個層次都係點？我自己到 up to 即係今日我嘅理解都係咁樣。就去翻你咁。好啦，就可以難忘嘅經歷。難忘嘅經歷，咁又嗰邊先啊？呢度先啦。係可以睇需唔需要 project 出嚟，或者我有講，我暫時有講先。有嘅可以用project 出嚟睇睇相片係一份作品。其他講定嘅。暫時唔得嘅，暫時唔得，好嘅好先啦。好啊。兩大樣嘢可以講得難忘咧，因為做圖咧，嗰一場詞咧，無論古今中外物料、溫度、手法、效果，甚至唔燒都得嘅，即係淨係睇一種嘅技法咧，一世都唔夠用。所以咧，我面對嘅問題咧，最難忘咧係唔夠時間。人一生咧真係好短暫，我花一生我淨係研究一種都唔夠用，點算咧？即係我唔瞓覺都唔得，都係多24小時啫，或者多唔知幾多小時啦。但係原來咧有一個好嘅方法咧，好難忘就係咩咧？我哋可以問到古人，即係古代有好多知識累積咗喺度，咁就可以即係幫我提升無論呢一個技巧啦、速度啦。咁啊翻落去就係話，我想做好薄嘅花，做佢都做唔到。咁咧，我喺10年前有機會咧就去睇歐洲嗰啲古堡咧，佢咧就尤其是我好中意捷克，咁咧就收藏咗一啲青花瓷。咁有啲花樽咧面頭就有啲好薄嘅花，咦？點解有啲咁薄嘅花？當時亦都係未有電腦啊嘛，都做得到喎。原來古代啲人已經做得到，又係薄到透光嘅。咁樣咧就研究咗好耐，古人幫到我。咁第二咧就係話，我又畫唔到一幅咁靚嘅畫。呢幅畫大家頭先睇過啦，知唔知叫咩？叫做《牡丹與蝶》啊，即係明治時代呢幅畫咧，佢就教咗我頭先講有動感啦。咁咧又係可以幫助我提超咗唔知150年嘅功能。呢個咧就係我哋克服做陶瓷裏邊最難嗰樣嘢，真係唔夠時間。我哋集大成，集好多人於一身，集唔同嘅技藝，玻璃啦、迪士尼又雕石，又雕樹，哇！真係好似一個，我哋咧可以係集咗咁多嘅知識咧，就可以站在巨人嘅肩膊上面，係下一句係可以看得更遠啊嘛。咁呢個咧就係我見到嘅困難，但係好彩就好多古人去幫我哋，或者係我哋平輩。而家點解我哋有個 platform 就係所有大家嘅知識都可以聚集埋一齊？呢個就係我哋想即係繼續推動嘅事。呢個係第一個困難，但係好彩有 solution。第二個 solution 咧personal 啲但係都關大家事，亦都係開呢個會嘅原因咧，就係要 copyright protection 要保護原創，因為大家咧去即係花咗咁多心力去研究嘅一件事，你要保護原創，你先至可以有動力去繼續去即係繼續行得更遠㗎嘛。咁但係咧，我哋喺好多時專心創作咧，但係就可能唔識得去。可能有 gallery 賣你嘅嘢，你唔識得同佢簽嗰份文件嘅喎。呢啲 terms 嗰啲唔識寫，我唔知學校有冇教啦。咁我又唔係讀即係陶瓷本科。咁如果大家好想有即係業務律師啊，或者係有唔同嘅人去幫助，甚至俾個嗰份 gallery 嗰份 agreement 嘅 template， 有冇嗰份 template 咧？依家應該係有冇 download㗎？唔知喎。我哋學會如果第日即係可以有 pool
pull 到，因我為哋有咁嘅方向冇錯啦去幫助個行業喺呢方面促進個知識產權嘅一個嘅保障嘅，係即係對行內每一位創作者，我哋傾向嗰個會址其中一個宗旨都係希望做到呢一件事嘅，因為我哋一直有一啲真係可以抄襲啊，即係有時候參考就冇得講啦，有啲但係真係可以抄襲嘅情況出現，咁我哋個會址其中一樣咧係要幫手做呢一樣嘢嘅，事實上係。即係喺技藝以外，同個社會互動嘅資源，真係俾資源大家俾份 template，大家去抄。你俾個 gallery 可能唔會俾個 agreement 你去寫㗎，你自己寫翻俾佢㗎。嗰時我都會自己寫翻俾佢啦。或者係應該頭先有一張係有梵谷抄角色不齋嗰幅㗎，有冇人睇手啊？嗱，嗰個係正面嘅正面嘅參考。梵谷嗰份嗰個 Starry Night 啊，我幫手舉高少少。嗱，呢個 Starry Night 咧，其實有説咧就係佢參考於角色不齋呢份神奈川沖浪裏，呢個咧就係啟發，即係由東方去啟發西方，以至印象派嘅一個非常之唔使講嘅，全世界睇得最多嘅幅畫嘅兩幅畫啦。呢個係一個正面嘅例子。咁我哋去 promote 呢件事，但係調翻轉咧就係話點樣 protect 自己唔好俾人抄。我 personally 我依家咧唔係淨係俾人抄花咧，佢抄埋我哋衣着啊，我嘅講嘢啊，或者係話係我哋係咩話我哋係師兄弟啊，我相信我係師兄弟。係有啲咁嘅，即係啲咁嘅，即係但係唔好太多 personal。即係總之就係話，我哋一個幫助大家喺唔同 aspect 俾到支援嘅 platform，呢個係創作。你諗下，你花幾年時間，花10年時間做出一嚟嘅一個嘅 technique， 哇！你如果俾人去攞去用咗 adopt 咗，你對你嗰個打擊有幾大？尤其是你係專注，如果你係呢個你嘅本業，就真係打沉你嘅。一個人有幾多年時間可以去 develop 一件事 that is lasting，but 俾人就係好似個仔，我唔係媽媽啦，我冇生個仔啦。但係如果你個仔俾人攞咗去做搖錢樹，你日日都望住佢攞去搖錢樹，仲會要話咗係人哋個仔，哇！真係嬲到真係，好。容許我做少少總結，為你呢個嘅經歷。我相信呢度佢想表達嗰個創作經歷上最難忘嘅一件事就係、其實佢花咗好長時間、好用心咁樣去，大家都聽到其實佢喺嗰個創作上對花對嗰個形態嘅研究啊、材料嘅研究，其實佢已經係花咗好多時間落去，做得好好。咁由於某一個情況，我唔開名啦，咁又喺某一個情況之下，咁佢可能教完啦，咁但係就離開咗某個地方啦。咁跟住就有某一位人咧，就因為嗰個機構嘅緣故，就可能係佢師弟啊，剩啊咁樣就承接咗佢即係咁樣啦。咁就話又做翻同樣嘅嘢喎，咁樣咁又成個風格咧都抄足晒佢咁樣。咁但係當然又好坦白講，花大家都做花，就又好難講純粹係抄唔抄嘅，係咪先？咁但係你喺同一個機構之下 after 佢之後又做翻同一樣嘢，又去推銷，又話係同佢有咩 relationship 啊，又點啊，咁同成一脈啊咁樣嚟去做咧，就唔係幾可取咯。咁你呢啲就係關於一啲佢好 copyright 嘅嗰啲灰色嘅地帶啦。咁的而且確係，即係你問我，就算我唔係同佢 friend，我喺側邊睇我都覺得係唔可取，因為呢啲係有少少惡意嘅方式嚟嘅，鬼唔知呢個前後腳走咗，你又走去教翻之後，你話係佢師弟咁啊，大家自己諗下，腦補一下啦。咁呢個我相信係佢成個創作上嘅一個好在意嘅一個經歷咯。我相信其實當有好一些嘅創作者去到咁上下嘅時候，佢哋自己好辛苦做咗一件事出嚟，真係有啲人咁樣去惡意去抄襲你，去攞咗你嘅，變相嚟講係分取咗你嘅付出嘅努力。咁其實亦都係我哋協會唔想見到嘅咯，係啊，咁我放呼咗你嗰件事出嚟，應該都啱啊嘛。啱啊，即係除咗係個人去即係 copyright protection 咧，即係行業上嗰個即係我哋唔係淨係 artist 啫嘛，我哋有唔同嘅界別，有 gallery 啦，係需要尊重嘅呢啲嘢。係啦，即係我哋想係點樣去面對呢啲所謂害群之馬，都係對大家一個保障，大家共商善去做得更加好。咁就跟住麻煩曹生啦。難忘嘅創作一件作品啊，或者一個即係可能有一件嘢你花咗好多時間，或者你諗爆頭，或者你突然間 brainstorm 到，
或者係咁講啦，因為開始教徒嘅時候，即係都遇到好多唔同嘅學生都會問：學雕塑有咩用？學雕塑有咩用？開心咯。係啦，你又唔係做其他器皿可以用，咁係啦，咁呢個嘢都我都窒一窒。好哲學呢個問題。係啊，所以就會諗一諗，係啦，咁就點答佢咧？即係冇用。即係如果你好直接，即刻走啲學生。呢嚿嘢擺喺屋企真係冇用，做咗學生係咪你㗎？做咗學生。少啊，所以你真係答佢。係啊，係啦，咁志在唔係嗰件嘢，係個過程，係背後，係啦，你喺從中得到嘅樂趣係咩嘢？係啦，當然每個人嘅目的性嚟都唔同，係啦，咁而按你嘅程度、你嘅目的性而我都可以配合你想學咩，係啦，咁如果你乜都冇嘅，你想認真學嘅，咪由骷髏骨頭開始一步步咁，係啦，係學唔晒，到今日我都係學緊，所以就會間中就會做 live model， 即係請個 model 直接做，呢個係我想推廣，因為就係少人做先要做，因為呢個係最基本嘅基本功。所以就會每次都請唔同嘅模特兒啦。咁每個人雖然骨架都係變骨頭都係一樣，只不過每個人嘅肌肉、肌理或者係身形都唔同，所以係學唔晒嘅。所以最難忘就係話係啦，當學生學到某程度嘅時候，佢會越嚟越開心，係啦。咁又唔係嗰件嘢有冇就會比較深入啲，就會話彌補你缺失嘅嗰部分，你揾翻，填翻佢。咁嗰個係比你買個靚袋開心得多。呢個係我諗。我有少少明白嘅。我以前入行嘅時候咧，即係我唔知其他在座各位或者有冇咁樣嘅觀感啦。我入行嘅時候咧，即係其實我本人嚟講啦，我都中意做陶瓷嘅，但係雖然唔係我最大嘅興趣。我啱啱入行嘅時候，我發覺喺個好繁忙嘅過程裏面，譬如咧，我其實就唔算好似大家咁高造詣啦，但係我爸教拉杯嗰時都有拉杯嘅以前。咁我都係喺可能做完一輪嘢好辛苦，咁你拉杯嘅時候，你可能拼住個氣息喺度去專心、好專注咁去做好嗰件事，去達到某一個目標，去做出嗰件作品咧，其實個心係平靜嘅。咁我明白就係係咪就係嗰一個 moment 咧？係，因為你其實都似修練嘅，或者係你有時我都會諗下自己係魔法師嘅，將嚿冇生命嘅泥變為一個生命嘅，係啦，咁你就係你係咪日日練啊咁樣？咁你就係要將你嘅意識投入個泥，變為有生命。喺嗰一刻係好集中去做嗰件事，你會忘記晒係啦，所有啲煩惱。其實都係好似 meditate。好多謝曹生，咁就跟住有到你啦。我好同意曹生同呢度，即係佢分享嗰個難忘或者個過程嘅經歷。咁呢樣嘢我完全同意，亦都係感受呢個係做陶瓷或者係我哋係做雕塑，尤其是咧我成日強調啫，我希望我嘅作品，我嘅雕塑作品有生命力。呢一個過程咧，呢個創作過程咧係好辛苦、好開心，兩樣都有。因為辛苦就係我點樣將生命擺落去我嘅作品度咧，又唔可以刻意，係要真係帶咗落去，就唔係刻意去做一下，你做唔到啊嘛！我話要呢件嘢有生命，點樣有生命嘅？嗰件嘢都係一件死物嚟嘅啫，聽唔到。但係當我自己投入咗嗰個作品嘅角色，甚至嗰個背景、嗰個主題裏邊咧，我就自然會帶到呢一樣嘢。尤其是近期，因為我多番教同學做石灣陶瓷啦，咁石灣陶瓷，我正話食飯嘅時間同同學分享就，其實我有一段時間咧，我係掂都唔掂石灣陶瓷。雖然我最初係從石灣人物雕塑開始，但係我就覺得有段時間呢度講呢度實，
就直播。石灣風格嘅一啲前輩啦，咁其實佢過去嗰咁多年做嘢咧，都係好跟翻以前做嘅嗰啲題材啊風格嘅，咁都係離唔開一啲即係嗰幾類嘅人物主題啦。我就覺得係即係真係公仔咯，即係真係石灣公仔，即係我咁唔夠，唔係我想要嘅嘢咯。但係當我哋開始教咗一啲同學去了解石灣陶瓷嘅時間咧，開始我哋要研究或者係做 research 就係個歷史中國文化啦，中國歷史啦，你要做一個人物，點樣去帶出嗰個人物嘅神出嚟咧？咁呢一樣嘢咧，我哋了解多咗好多嘢，因為唔係純粹係照抄嚟嘅。石灣公仔最多就係鍾馗啦，周圍都係鍾馗啦，個個都係，我都好中意鍾馗嘅造型嘅，但係個個都係唔係你嘅，你做得幾叻都唔係你嘅作品咯。但係如果你了解咗鍾馗係一件乜嘢嚟㗎？呢個人物係點樣樣嘅咧？佢個背景係點樣？如果你了解咗佢嘅出處、佢嘅背景，可能你做到一個鍾馗就唔係嗰一個。呢個係好緊要。咁所以咧做 research 係我發覺裏邊更多得着。舉一個例，我今次冇睇下應該俾嗰作。我有一件作品咧。過去一段時間咧，我哋曾經有一個主題就係敦煌，係敦煌嘅淨土。呢一個展覽咧，係喺即係新冠嗰段期間咧，之前一個藝會同敦煌嗰個敦煌文化藝術研究會嗰個名咯，即係真係喺敦煌嗰邊嗰班藝術家嘅一個會。就同香港嘅一個藝會咧，大家就諗住合作做一個交流，就係佢哋藝術家帶敦煌嘅藝術嚟香港介紹，我哋香港嘅一啲藝術家亦都做一啲用敦煌嘅主題，用我哋嘅理解去做一啲作品去同佢哋交流。咁大家其實主要唔係淨係陶瓷嘅，有畫啦，有好多其他嘢，但係因為新冠嘅期間咧，大家都唔可以飛啦，咁所以咧，最後拖咗1年2年咧，就冇再舉行。咁但係喺中間我哋做嘅作品時間咧，我自己咧，我做好多 research 啦，了解敦煌咁多年成1000年嘅洞窟裏邊嘅藝術係點樣樣咧？係經過唔同嘅民族，唔係淨係中國。有啲係中亞細亞，好多呢一樣嘢咧，哇！好多姿多彩，了解多咗好多嘢，好開心地，我即刻想去新疆，我即刻想飛去睇下月牙泉係點樣。不過我知道而家月牙泉係泛濫嘅，啲人多咗，所以又唔去住啦咁樣。咁喺呢個通過創作，亦都需要去做資料搜集，得咗好多嘢，好開心嘅。咁中間咧，最後除咗我嗰件敦煌有關嘅作品咧，另外一件我特別我驚太長，就係你會見過我一件純未燒嘅純泥做咗嘅一個冇頭嘅羅漢或者係冇頭嘅佛像。咁點解會做一件咁嘅嘢咧？咁啊，就係因為當我做好多資料搜集嘅時間咧，我發覺中國好多一啲藝術寶庫裏面嘅一啲宗教嘅造像。多數都係佛像啦，冇晒頭嘅而家。咁啲頭去晒邊咧？咁當你去外國當你去外國旅遊嘅時間，你就會見到當然啦，大英博物館啦，呢個我哋叫賊竇，呢個地方就又有啦。華盛頓博物館啦，Ontario 博物館都有好多呢啲佛像嘅頭。咁點解啲頭去晒邊？容易攞啊嘛，成個重啊嘛，成個搬點搬啫？錯咗個頭落去咪搞掂咯。佢翻到去揾支
揾支 stick 撐住佢，咁就係一個介紹。所以其實好痛心啊，好痛心，所以我就做咗一個因而做咗一個創作就其實唔係同敦煌直接有關，而係同中國嘅一啲歷史寶庫有關，就做咗一個像。就係、我就係諗緊，如果有一天嗰個像醒咗，佢會點咧？佢會揾自己個頭咯。咁呢個就係我嘅一個創作。咁呢個創作係最後我冇燒到，因為太重，我拎唔起落個窯度。你出聲，我幫你手。下次你真係而家仲未燒啊！真係太重，真係唔掂。點解拎起抌落個27寸窯度？我肯定我條腰骨就咩？咁但係我成日睇佢都好開心，因為佢有信息帶出嚟，有個現代嘅信息帶出嚟，就唔係淨係講古代阿鍾馗點樣幫阿唐乜王趕走隻鬼咁，唔係嗰樣嘢咯，係現代嘅信息咯。呢樣嘢係我覺得做創作就係應該同而家個世界有關，但係我哋可以用承傳落嚟嘅一啲好嘅技法，再加埋自己嘅一啲新嘅技法咁樣去加埋落去咧，咁啊好玩。所以我覺得其實我上次同你傾偈都係，我哋上次傾咗好耐，就係你係用一種好傳統嘅石灣嘅一種技巧，演變成即係一種新嘅概念、新式嘅表達手法落去你個作品嗰度。好似你頭先講嗰個作品，我都好係一直好深印象。仲有另外吹 saxophone 嗰個，嗰個我都係好深印象。嗰個都係㗎。係啊，而家有機會。講兩句。梗係而家可以啊，冇所謂，我哋嘅 free flow 傾偈。咁我另外一個本來真係為咗敦煌嗰個展覽而做嘅咧，就係一個洞窟做多一個背景嘅，咁一個佛像嘅背景，但係嗰個唔係主體，嗰、個係個 background。主體咧就係一個飛天，咁飛天大家都知啦，飛天係一個仙女啦。咁其實喺敦煌成幾百個洞窟裏邊 last 咗1000年，唔同朝代、唔同民族去繪製出嚟嘅洞窟嘅藝術畫裏邊咧，都離唔開有一個角色就係飛天。飛天係一個仙女咁喺度奏樂嘅，原來係即係唔同朝代、唔同民族，但係背後佢係一個佛教嘅文化裏邊都係一個仙女咧，係去歌頌一啲好嘅事。咁佢嗰個環境咧，都係離唔開一個叫做西方極樂世界，我哋叫淨土啦。或者喺第二啲宗教裏邊就係 heaven 咯，就係天堂咯。咁我見到呢啲成千年裏邊個飛天仙女都係喺度彈琵琶啦，都係喺度吹笛啦，都係喺度彈一種叫做箜篌，即係豎琴嘅一類嘅嘢啦。咁但係我哋講翻淨土呢個，既然係 long lasting 嘅，永遠都會存在一個空間咧。咁我就諗緊，我第日死咗會唔會去淨土咧，或者穿越去淨土咧？咁如果會嘅話，咁我會見到啲咩嘢咧？我見到嗰個飛天仙女會係咩嘅服裝咧？會係做緊咩嘢咧？咁我就諗到，我要做創作，不如我亦都有啲有趣啲同現代生活有一啲共鳴嘅嘢。咁既然當年佢喺度彈琵琶，咁 why not 即係佢喺度吹緊 saxophone 咧？咁我又中意聽 saxophone 嘅音樂嘅，咁不如我就將吹 saxophone 嘅呢個咁嘅pose 咧擺咗喺我嘅飛天仙女裏邊。咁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有趣先啦，我唔知人哋覺唔覺得有趣。咁但係至少有種一種玩味咯，都係有少少玩嘢嘅，即係就唔係咁深入要人哋思考嘅。我純粹係即係直接吹 saxophone 嘅咁樣。咁但係就我覺得有趣，咁我就做咗呢個，即係希望係雅俗共賞啦，就唔係淨係太曲高和寡人，唔知你講乜，又要睇一大輪佛經先知咁樣 too late 係咪先？咁啊，所以咧我就做咗一個咁嘅作品，咁而家仲喺我工作室度。我想聽佢見到。係啦，因為冇得飛去敦煌，本來就係拎去交流嘅。我做咗一個好扁嘅，準備擺喺一個29寸嘅旅行篋裏邊，
偷運赤身唔係啊，隻身飛過去㗎，跟身過去㗎，但係冇得飛啊嘛，咁啊梗係唔過去啦。就算佢剪我都唔敢寄過去啦，爛咗咁你點啊？嗰件嘢你要hand carry 去都即係好危險。我係寄倉嘅，我會好似人哋嗰啲camera 嘅咧，嗰啲攝影隊嗰啲咧係好實淨嘅一啲 phone 去見住佢飛嘅。如果有機會而家可以，即係可能我哋中場休息嘅時候去揾啲相出嚟俾大家睇咧。但我反而想你可以講多幾分鐘，就係關於嗰個，因為我自己印象上嚟講，嗰件作品喺嗰個我自己睇啦，嗰個製作上咧係好有難度嘅。係嘅，因為佢裏邊涉及咗兩種圖例啦，一種就係基本上唔係點收縮嘅 crank 嘅最粗嘅圖例啦。咁點解用佢咧？因為我要佢又硬又唔攣又薄，咁做個 background 我就唯有可以揾到嘅就嗰啲水紋啦，就 crank 啦。咁啊 crank 係最硬嘅咧又，但係佢好粗衫啊！咁所以咧，我做背景就 O K 嘅。咁加埋我用某一啲油係完全可以覆蓋佢嗰個粗鞋嘅感覺。咁但係飛天就唔得啦，你點粗紗喎？即係嗰個飛天肯定係掹雞鬥皮啦，即係點做啫？咁都係用翻最幼嘅圖嚟去做嘅。咁但係問題啦，就係兩隻嚟黐唔埋啊嘛。咁你點樣去燒咧？咁樣點解？但係我就當然啦，你話你分開燒等上去啦，咁我又唔想咯，即係呢一樣嘢就係人都做得到，我就唔做啦。我追嚟做接受挑戰㗎嘛，人哋做唔到，我先嘗試做。咁所以我都會去嘗試去做，但係咧我就將 crank 嗰個背景咧巧妙地做咗一個托，去托住我成個飛天。個飛天咧係連埋佢嘅彩帶啊，連埋佢嘅衫啊，連埋色係。純粹係輕輕擺上去嗰個底盤度，然之後一齊燒。咁當然佢會收縮啦，唔同程度嘅收縮啦。但係因為我唔係黐實佢兩隻啦，所以我會擺定好多空間俾佢收縮，而收縮咗都唔係咁覺嘅。咁跟住我先至再用油去黐翻實佢。個 saxophone 先難搞。saxophone 咧有另外一個。因為 saxophone 咧有個嘴，一個好細個嘴，大家都知。如果你真係睇 saxophone 咬住個嘴㗎嘛，咁佢隻手係咁樣揸住個 saxophone嘅。咁你都大家都知道咧，燒嘅時間咧，你係控制唔到佢個泥點樣去收縮咯。佢可能會突咗出嚟，可能會收咗。上咗高咗，啱啱而家算係對正個嘴個距離係啱啱好咁樣。完全係我預咗佢會咁，除非佢擺咗後邊冇符啦嚇，我希望佢唔好咁曳啦，係咪？佢又係咁樣咯，咁樣。咁所以咧，我後面諗下點算咧？好，我就將嗰個 saxophone 嗰個嘴咧係分離咗出嚟嘅。你唔覺嘅，我會覺得大個 saxophone係套住嗰支細嘴，個睇細嘴咧亦都套住個阿仙女個嘴。咁變咗咧，我俾咗位佢伸縮。所以佢除非好曳嘅啫，即係如果佢稍為唔係咁曳咧，少少喐動咧，你係唔會知得到佢係有伸縮。其實我係伸縮點啊，係伸咗入去嗰個大 saxophone同埋佢個嘴裏邊，咁樣去伸縮。咁之後佢燒定咗啦，咁我先至上油，咁佢就乖乖。即係啲上燒嘅時候係敷防。所以真係花，所以一件作品都花好多心思。燒嘅時候會唔會得？一啲地方，如果我想佢唔咩咧，我就上緊一啲，佢就唔會黐實。但係因為嗰個 part 咧，最後我記得我都係要上金水㗎嘛，因為比較實際啲。咁所以嗰 part 咧，我最後都會上翻白油啦，即係上翻透明油啦，上翻透明油之後先至可以用低溫上金水咯。咁係啊，3、4次㗎。我想問下呢件成件作品，咁你個構思要花好多心思落去，點樣解決你頭先所講嘅問題啦？但係真係做上嚟嘅時候，你呢件作品係一次就做成啊，定係有其他嘅？好彩，即係中間即係真係冇咩人聽話嘅嘢，按照我嘅要求，咁一個日落。亦都之前好思考得好細密嚟做呢件事，但係都唔係100%嘅，只不過係諗，正話都提到啦，就係佢
佢咁樣伸縮咪冇事咯，佢唔聽話咁擰住面咁我咪即係少少，所以做陶瓷就有時候就係咁樣，你少即係始終就你諗得幾好都好，手藝幾好都好，最尾都係有少部分嘅運氣喺裏面。即係你畫畫你係比較能夠 control 晒。好有你呢張嘢一定要攞翻。我呢張係買嘅，募捐嘅真係，係啊，真係募捐嘅。我真係好多謝你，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創作經歷。咁就而家幾點時間？不如我哋休息5至10分鐘，準備等我哋可以準備一下頭先嘅相片嘅。如果幾位有相可以分享翻俾大家睇下嘅，我哋10分鐘之後可以捕捉翻俾大家睇翻佢哋頭先所講嘅一啲佢哋嘅作品啦，咁樣係嘛？咁我哋而家18分，我估最遲30分啦，再翻嚟係啊，咁我哋再繼續落去啦。之後咩事？我仲梗係要去。宣傳下先啦，我哋協會咧除咗今日去開放募捐之外啦，我哋都有啲小禮品係可以售賣嘅。咁有興趣可以睇一睇我哋嘅小禮品啦。我哋有件好精美嘅 T 恤啦，同埋有啲呢啲就新年就嚟到啦，或者你其實貼喺個窯度隔離咧係非常之適合㗎。有呢個開窯大吉同埋窯神保佑啦，同埋有呢個嘅花佬，同埋如果你唔想帶張咁大張揮春咧，我哋有啲貼紙仔。